我見有時 one minute 嘅圖係 bullish，但再大 time frame 嘅圖咧就 bearish。咁我應該喺大 time frame 嗰個做 bias 去做 short 啦，而唔係跟 one minute 圖去做 long。好，呢個問題解答你。要解答你呢個問題呢，其實就會解釋到我平時做 SOP 係點樣做嘅嘢。咁首先，我哋去分析個市場嘅時候，我哋要分析個市場係做緊啲乜嘢啦。我哋佢係做緊一個起漲啊，係做緊一個盤整啊，定係做緊一個假動作啊？咁我哋都要了解個價格係做緊啲咩，同埋我哋要喺4小時 time frame 或者1小時 time frame，我哋揾到一啲 key area 啦，叫做咁之後，我哋再睇我哋個價格呢。其實我哋去到邊一個階段啦，做緊啲乜嘢啦，咁而去決定我哋去 long 定係去 short 嘅。咁可能喺呢一段我哋依家就咁睇嘅時候呢，其實呢係bullish 嘅。咁但係呢，如果我哋價格喺呢個位嘅時候呢，咁你做緊呢一段，可能呢個係15分鐘。咁你喺呢度入場1分鐘入場，咁你係做 short 噶嘛？咁但係個大市場其實係 long，咁你就要睇你做 short 嘅時候係 short 到去邊啲位、邊啲 key area 啦。咁你就要小心啲，佢可能無啦啦一嘢就反翻轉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你逆市做 short，即係你喺咩咧？呢個叫做即係你喺一個 bull market 入邊做 short 嘅話，你就要留意呢啲位咯。你做嘅 short 其實都只係回調咯，咁只係一個回調段啦，明唔明啊？只係一個回調段。咁我哋 M 嘅就 M 佢 break of structure 呢一段，咁其實呢個反應呢就會大啲啦。咁我哋最好，梗係順翻 trend 去 trade 啦。逆 trend trade 嗰個效能都冇咁大啦，就係咁樣。即係你呢個係1分鐘入場咁樣，咁你就大 time frame 係 bullish，但係細 time frame 就係 bearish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咁你到時話做唔做呢？做唔做就你自己決定。咁但係嗰個成效啊，或者嗰個分段啊，即係你睇到佢係做緊，你就知道你係應該嗰個時候係做緊 short 啦，定係做緊 long。冇錯，就係咁樣。就好似好直頭今日講個例子你睇啊。今日有個例子，好大個例子啊！今日呢度直頭喺呢度啦。今朝9點，今朝九點，即係你見到我哋市場其實係我哋喺呢個藍色線嘅 range 入邊啦。咁但係今朝起身嗰陣時就係8點零啦，見到佢bearish 喎。咁但係佢 sweep 完呢個 liquidity 之後，佢要衝翻上嚟，呢個 break of structure 嘅位啦。咁呢一段咁大段14去到32，咁你冇理由唔做噶嘛。但係呢個係回調段咯，你要知道呢個係回調段咯。咁回調段點做呢？咁其實同我哋嘅 SOP 都係5分鐘 FVG 有反應，跟住1分鐘入場，好簡單。1分鐘見唔見到？1分鐘回踩完 FVG，
有反應，跟住就去㗎啦，就去㗎啦，就去㗎啦，就係咁啫嘛。咁但係你要知道，你呢個係回調段咯，呢個係回調段咯。咁當你打到呢個 order block 嘅時候，呢個就係派發嗰一段咯。咁派發嗰一段就勁啲咯，但係冇位入，唔識入呢個。係啊，咁回調段、派發段、中段盤整、中段盤整，咁你咪見到呢度又係打完個 range 嘅底部，跟住咪盤整咯。盤整跟住派發嘅時候呢，派嘅時候呢，又 FVG 回踩跟住做咩？回踩有反應，跟住哇又再出多個 FVG。咁你呢啲呢，其實送分題嚟嘅呢啲唔食真係對唔住自己㗎，見唔見到啊？1分鐘再畫埋啦，畫埋俾你睇。5分鐘 break of structure， 1分鐘打完5分鐘爆翻上嚟呢度，再回踩，再回踩。咁呢啲位你唔 long 真係對唔住自己啦。咁 target 喺邊度？target 喺左手邊呢啲 order block 呢啲位，大概嘅啫，係咯，係咪啊？係咯，又或者你想快啲完嘅，你喺呢度都得㗎。呢度有個 FVG，即係咁樣。呢度都6點啦，6蚊，係咯，大概就係咁樣。好，解釋住咁多先今日。1% better every day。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加入我哋 Discord 一齊去交流討論。有問題問呢，我都可以盡量答到你。Peace。